今日我同大丸子都難得放平日啊，所以就決定去一個遠少少嘅商場，就喺深圳中北部嘅一個商場龍華一方天地啊。我哋會喺福田口岸過境，然後坐地鐵4號線由福田口岸坐13個站到呢個龍華站。到達龍華站之後，你就喺呢個 A 出口離開啊，沿住呢個龍華和平路啊，然後轉入呢個龍華人民路啊，然後步行大概15分鐘到啊，你就會見到個龍華一方天地噶啦。龍華一方天地啊，有 A、B、C、D、E 5個區域啊，呢度有645萬平方尺咁大啊，可以話係龍華區最大嘅商場。嚟到呢度啊，我哋梗係首先要醫飽個肚啊，我哋就揀咗起間金剛鴨王食呢個午餐啊。食物到齊啦，睇下我哋今日食咩？我哋今日食咩呢？我哋今日食主角乳鴿，乳鴿係啦，食乳鴿。好，咁我哋介紹下我哋啲食物啦。好，我哋第一道食翻個餐前菜先。好，呢個咩？係啦，呢個叫做牛油果係沙拉卷。好啦，係啦，類似前菜咁咯，啲沙律嗰啲嘢捲住，係啦。好大嚿啊！係啦，咩味咧？佢幾清新嘅，係啲沙律醬撈埋啲生菜，最中間夾牛油果，係好適合餐前食嘅，好清新啊佢。跟住試依味餸啊！依味叫咩名？呢味餸叫做野生菌炒豬頸肉。好，試下。試咗嚿豬頸肉先。咩味咧？佢係好似嗰啲生抽醃過嘅豬頸肉，然後再炒啦。佢可能係用新鮮豬頸肉，所以食起身咧好有豬味咯。好，嚟緊食嚿菇先。嚿菇咧好香啊！佢應該係佢兜完之後再落啲豬頸肉一齊炒咯。佢係好香㗎，嗰種菇唔係平時食嗰啲冇乜味嘅菇咯。呢個好食。好，跟住就試下依味餸啦。跟住試下呢個主食黑松露炒飯。黑松露，哇！係喎，哇！真係有菇嘅喎，黑松露菇片咯，呢度係啦。好，試一啖先。哇！估唔到喎，見到有個鮑魚粒喎。哇，係喎，真係有鮑魚喎。係啊，好高級啊！感覺上個飯。好唔好食啊？好食，佢個飯咧，除咗有海鮮啦，佢係有啲蘿蔔粒啦，有啲菇粒咯，係啊，食起身好香口，好有鑊氣啊！好，試完個飯啦，就睇下隻鴿啦。呢隻叫咩鴿啊？金剛靈芝鴿。我知呢度嘅頭牌啦。係啦，頭盤。佢嘅招牌菜。招牌菜。哇！食翻個髀先啦，梗係咬一啖先。哇！佢個皮好脆咧，咬落去嗰一下，哇！濕濕真個。係，感覺如何咧？感覺如何？呢隻鴿咧，可能係啱啱炸完即刻攞出嚟啊！皮脆肉嫩咯，入邊咧，我一開頭以為佢炸完會好 dry 啦，好乾好柴，結果唔會咯，佢係好 juicy， 好有汁㗎。我覺得一隻鴿唔夠食咯，我會想加多隻。哇！咁快啊！我哋就食完呢個午餐啦。我哋今日午餐嘅消費係148蚊。
而家我哋身處呢個龍華一方天地嘅 A 區啊，呢度總共有5個區啊 ，A、B、C、D、E 區啊，大概總共有1000間商鋪啊，可以話真係好誇張。單係呢個 A 區啊，已經有4.5萬平方米咁大啊，大概有150間到200間商鋪。咦？嗰度有人放無人機喎。係喎，咦佢降落喎，哦嗰度係個直升機場嚟㗎，喂過去睇下咯，睇下咩嚟咯。嚟過去睇下咩樣？哇 A 區呢度咧有個低空經濟喎，呢啲就係平時應該咧你喺嗰啲公園度點外賣咧，佢就有個直升機飛去嗰度嗰啲啊。你睇下啲直升機不停喺度起起落落㗎。機翻嚟啦！原來喺呢度換電嘅，喺度有個電池箱嘅，佢哋嚟攞嚿電出嚟咧，就會幫嗰啲直升機換電噶咯。呢啲哥哥，而家有人送外賣過嚟。有外賣到啦！個外賣到咗之後咧，佢就會擺個箱上去噶啦。有外賣要走啦，準備。吸實咗啦！起飛啦！起飛啦！哦，起飛啦佢！唔知部機幾耐先送到去個主人度咧？呢度咧每去一個區域咧，即係譬如話 A 區去到 B 區都會有條咁嘅走廊，有條好似天橋咁樣連接埋一齊咯。係啊，咁咧之後呢度天橋都有好多啲小市集啊，俾你睇下買下嘢。因為今日咧就係平日嚟㗎，唔係假日啦，所以咧人比較少。嗱，跟住咧就有啲呢啲明星嘢買下。有啲花啊、乾花啊、小食啊、小手工藝啊，手工藝啊都有啦。美甲又有，電話 case 又有。佢嘅狗。哇！仲有植物睇添啊！幾靚喎啲植物。真係估唔到咯，鋪頭會有。係啊，都係89蚊棵啫嘛。啊，喂，都抵喎個樣。B 區咧最主要係買啲運動用品啦，同埋有時有啲茶飲店咁啦，咩都有啲，有時都有少少嘢食㗎喎。跟住樓上嗰層就主力係賣嘢食多啦，係可能啲餐廳會多少少啊。我記得上面有海底撈啊，好似係有嘅，同埋附近好似坐啲串燒鋪嗰啲咯。B 區有。平時呢架車咧，佢會喺呢個商場度周圍轉。今次依架超人車我都係第一次見，幾神奇嘅你睇下。平時我平時見其他區嗰啲好似係旋轉木馬嚟㗎。係啊。如果你行到攰咧，你就可以俾錢，跟住由得佢喺度載你喺商場咯，可以。嗱，呢度有個超人太郎啦，我哋細個應該睇過啦，幾有型。嗱，我哋而家又通去 C 區啦，又係一條天橋。又係。有一紮空間市集嘅小鋪頭睇啦，係啦，嗱有啲遊樂設施啦，小朋友玩㗎啦，有得彈波子喎，有得扭蛋啦嗰個位。嗱，依間啊買蠟筆小新同 Hello Kitty 喎。呢度好似雀仔街咁，有雀仔賣添。估唔到連雀仔都有得賣喎！嚇，幾開心，唱晒歌咁。哦，一入到 C 區咧，就見到間灣灣喎。嗱，朗灣啊，即係灣灣，日本嗰間就即係 Namco 之後另一間灣灣啊啦。咦，我哋入去睇下啦，睇下有冇嘢夾。哇！呢度有一隻咧。柴犬啲公仔夾喎，呢隻咧柴犬咧出咗10年㗎啦，
有唔同嘅產品㗎，都幾得意㗎。屋企都夾咗好多啊，以前啊幾得意。嗱10週年啊，係咪啦？好得意啊！呢度咧原來咧係有1層、2層、3層、4層嘅喎，有唔同嘢玩㗎。嗱1樓咧就係打機嘅。嗱我哋到咗3樓啦，呢度咧有得打遊戲機啦，有啲夾公仔啦，都幾大喎呢度。睇下，真係有啲似日本嗰啲機鋪喎。呢啲卡 game 啊，呢啲卡 game 啊，平時啊放假好多小朋友喺度玩㗎。係啊，我都見過。啊、今日就平日就冇排人。晒隊啊，可能我哋未放學啊。嗱嗰邊有啲推銀仔機啊，嗰度。有啲打機啊。嚟到呢個位咧，就好多推銀仔機玩啊，嗰度。好多遊戲機㗎。哇，好大喎！呢度都。嚟睇下呢度有得碌保齡球嘅喎，睇唔睇到？哇！你睇下，啊呢個位好多扭蛋機啊！你睇下，哇多到，係啊！哇，深入去睇下先，好多扭蛋機喎呢度，你睇下。嗱，呢度有扭蛋機啊，嗰度。咦？呢啲咩地方嚟㗎 ？K 房啊，最估唔到係。啊，唱 K 啊，喂。係啊，可以有迷你 K 房喎。唱翻首陳奕迅喎，定係姜濤啊？定係羅文啊？我聽開。任劍輝啊！幾得意喎！呢度有唱 K， 哇！有個咁靚嘅咪啊，喺咪度？仲有個小台啊，企上去即場表演都得。係啊，呢個台嚟㗎。哇！呢度原來有好多間 K 房嘅，你睇下。哇！嚟灣灣唱好 K 啊！哇！幾多？好高級喎！呢間連按摩凳都有得坐啊！哇！慳翻好多按摩錢喎！哇！嗱，你睇下唱呢個保齡球嘅收費嚟喎。係啊。係啊，唔知唱 K 嘅收費喺邊度咯？喺隔離啊！我哋睇下。嗱，呢個就係唱 K 嘅收費咧，睇下各位，其實真係都幾抵喎，一個鐘都係38蚊啫喎。閒日啊，但係如果你假期一個鐘要48咯。都抵啦，唱到你喉嚨痛啊！最緊要有 fans 咯。係啊，好啦。呢度就係4樓嘅灣灣啦，裏面有啲咩玩咧？我哋可以 𥄫 下。哦，有跳彈床喎，好多跳彈床喎，亦都有啲機鋪啊，諸如此類嘢咯。呢度應該有隻騎牛玩啊，應該有隻蠻牛會彈下彈下，咁你咪跌落嚟咯。呢個 C 區咧個頂樓都有啲嘢食㗎，例如有陳棚棚啊、桂滿龍咁樣啦。前面呢間係陶陶居嚟㗎。呢度係陶陶居啦，頭先話。中意飲茶嘅朋友都可以有茶飲喎，唔一定淨係食中菜㗎嘛。哦，仲有壽喜燒鍋食喎。係喎，壽喜燒嚟㗎呢間，咩都有得食喎，真係。每樣菜有少少咁咯。係咯，依間食咩嘅咧？依間食川菜㗎，可惜我哋唔食得辣啦，但我見佢入邊啲裝修都唔錯㗎。係喎，哇，係喎。可以打下卡㗎，食飯都。睇下個餐牌。哦。兜下咧，就嚟到 D 區啦。你睇下 D 區又好大㗎。D 區睇起身咧，好似嘢食更加多選擇喎。係啊，我哋過去睇下先咯，都唔知有啲咩睇。哇！呢間嘢好正喎。但係佢係食重慶嘢嘅喎，佢咧嗰種感覺咧，好似翻去咩年代話似嗰啲90年代街邊嗰啲咯。嗰啲街邊咧，地踎鋪嗰啲咧，白色磚。
睇下啲人喺度滑緊雪啊！未滑真雪之前，可以試下喺戶內練習下喎。如果雙人上堂都唔貴啫喎。幾多錢咧？體驗你268蚊可以體驗一堂咯。係啊，168單人練熟咗先去嗰個冰雪世界滑雪喎。呢度有間叫屋虎貓館，賣貓貓㗎。嚟幾得意！嚟有隻貓喺度瞓緊覺，食飽喺度瞓。佢喺度瞓緊晏覺啊！我哋唔好嘈醒佢啊！瞓到幾冧你睇下佢。你睇下講嘢佢都唔醒嘅。瞓到擠都唔醒你睇下。嚟，呢度有個滑板公園喎，你睇下。嚟，有個哥哥仔喺度玩緊滑板啊！嚟，呢個 D 區咧，其實樓上仲有幾層喎。哇！呢間安達咧好大好誇張。好誇張喎！你睇下幾誇張。成個好似啲古羅馬設計咁啊，咁滿面。係啊，其實佢而家佢哋啲鞋咧越做越靚，有時都靚過 Nike 添。去睇下。哇！你睇下呢對都靚。呢對鞋幾有藝術感啊！佢唔係普通布嚟個，佢咧見唔見到個面啊？摸起身粒粒突突㗎。幾多錢啊？知唔知道？唔知喎。哦，呢度有顯示啦，899蚊嘅呢對鞋。嚟，亦都有其他顏色㗎，睇下幾靚。你睇下呢啲鞋，幾靚隻橙色。哇！呢對紫色都幾靚嘅，隻色襯出嚟真係。好特別咯，喺出邊未見過咯呢啲色。呢幾隻咧隻色就得低調啲，但係個款都幾靚㗎。你睇下，佢有獨有嘅設計喎，都唔算係抄人㗎，幾靚你睇。哇！頭先話睇一層都覺得好大，原來仲有上2樓㗎。真係黐線嘅大到。係喎，連埋啲背囊啊嗰啲都有得買㗎。啲背囊都色彩幾鮮豔，幾靚。睇下個袋正面。好得意啊！睇有唔同色個，有黑色啦，有白色款喎。係咯，三角形得意啊！幾錢個？望一望先，169。哦 ，OK 抵啦都。呢個得意喎。知唔知攞嚟做咩㗎？擺水壺。珍珠奶茶。哦。仲有童裝添喎呢度，都幾搶眼嘅啲衫。哇！呢對波鞋好似好輕啊嘛？呢對波好輕啊，佢係跑鞋嚟㗎，攞嚟幫你跑步用㗎。超級輕，好似咧啲絲綢咁啊！你睇個樣，薄切切，薄切切嘅你睇下，輕到咧，哇！好似拎住啲冇拎住嘢咁。呢隻係頭先我哋睇嗰隻嘅女裝啊，紫色嘅嚇，幾過癮。佢啲女裝咧都幾靚嘅，你睇下，個設計都幾好睇㗎。哦，原來嗰個安達出邊咧係有個籃球場添嘅喎，買完對波鞋喺度打下籃球都得嘅喎。有，哇！呢度有間衫福喎，boy 區嘅，係 boy 區嘅間衫福。哇！好大喎呢間衫福。哇！好多蠟筆小新啊！呢度都幾多衫買，啲衫都唔差㗎，啲鞋買咯。聽講我哋講話我哋啲衫係原創㗎喎。哦，即係唔係抄人嘅？係啦。哦，呢度有一間咧賣嗰啲咩啊魚啊、植物啊嗰啲，好似金魚街嗰啲咁樣咯，係嘛？
唔係喎，我見到好似唔只有魚喎，好似仲有啲爬蟲類嘅蜥蜴嗰啲喎，好似入去睇下先，入去睇下先。好精靈啊！知道我望住佢啊！耶，呢個耶嚟，哇啱啦，靚仔啊！有烏龜添啊！點解有啲白雪雪嘅唔同色嘅大嗰幾隻？哇，好大隻啊！佢個樣好高傲喎。佢個樣係梳乎喺度曬緊太陽啊！仲有啲金魚仔係咪呢啲？係啊，我睇緊魚啊！仲有啲平時金魚街成日見到嘅魚咯，係咩？哇！呢隻青蛙仔好得意啊！佢隔離嗰隻粉紅色未見過㗎。哦，係咪呢啲啊？係啊，不過背脊得住我哋。呢度有隻。呢度有一隻瞓緊覺，好得意啊！好似咧火影嗰隻青蛙咧。蝦毛老大。好似係啊。呢度哇！呢度好多啲鹽蛇賣啊！睇下。佢叫手工啊。手工咪即係鹽蛇咯，但係好大隻喎！呢啲鹽蛇，你睇下，可以幫我哋捉蚊喎屋企，就保證唔會有蚊啊！你睇下有佢哋。呢度都有間 KTV 喎，都係好大喎，入去睇下有冇咩唔同啊？好嘛？喂，好得意啊！嗰個 call 上身嘅未見過㗎，蘿蔔樣嗰個。係喎，好得意喎佢個樣。你睇下，諗下佢嗱，擺喺寫字樓度，跟住箍住自己，哎呦，跟住佢隻手係啊，瞓覺一流，或者箍住，可以拍翻埋一齊。佢隻手有噼啪扭㗎。哇！呢度真係好大。又係時候去好特賣入貨啦。啲老母雞湯麵翻咗嚟。係啊，有一段時間都冇見過，但係咦佢好似，呢個未見過喎，豬骨湯麵喎。係啊，但係個問題最平啊嘛，3個9，3個8一個，哇！真係可以醫飽你一餐喎一個杯麵。咦？之前我哋買好多隻呢隻3鮮嘅隻杯麵好好食㗎。喂，3個3咋，快啲買啦！好啦，買2盒試下啦。唔係試下，我哋要翻貨入貨。入。係咪？我食豬骨湯麵，你食咩味啊？老母雞。好 ，OK， 行。邊個好食啊？呢度咁多糖。呢兩個我未見過咯，平時喺超市呢個焦糖味我未見過。哦。5蚊啫嘛，仲平過香港。咁香港一定貴嘅。咁租貴冇辦法啦。試呢個。來雪出咗個港式檸檬紅茶，2個9，2個9冇錯。買啦，得。哇！呢個紅棗杞子水抵飲喎，個9一支。個9啫喎，你估唔到咯。好補嘅喎。係啊，我想試啊。哇！呢度有一間新開嘅精品店喎。越開越多唔同款式啦，同埋依間好多毛公仔嘛，好得意。但係佢個門面好型喎，見唔見有啲 LED 光啊？係啊，有火影又成㗎，好得意啊！可能次次嚟咧都唔同樣個門面。係啊，入去望下先。係喎，啲雪櫃貼嚟嘅喎，好得意。得意喎，你睇下佢個組合。黐喺個雪櫃好得意咯！哇，好得意啊！呢啲沖繩神獸啊，有唔同顏色揀啊，好得意啊！哇！呢間嘢應該係新開張定啲咩咧？跟住老闆請客。今日第一日開張喎，應該。哇！好豪啊！呢個老闆。個個都睇得排晒大長龍咧，唔使錢拎啊，應該。老闆請客。喂，出咗米17 Pro Max 喎，不如買咯。呢部 Pro 嚟㗎喎。呢部 Pro 嚟㗎。係啊。Pro Max 喺邊度咧？哦，呢部 Pro Max 喺呢度。啊，幾靚。喂，
哦，係啊，大啲噶嘛 Pro Max。係喂，買喎，啦，不如嘛。睇下有冇貨先啦。好啊。我想買黑色啊，唔知有冇貨咧。問下佢。好啊。哇，買咗啦，我哋買咗啦。即刻買啊！有得退稅啊，而家最緊要係。好啦，我哋去關口退稅啦，陣間。我哋今日就係早啲走，唔食飯就係為咗退稅啦。你睇下，嗱個流程係點做咧？嗱喺個位啦，嗱入完個中國出個中國境之後就嚟呢度退稅。係啦，呢度跟住首先咧呢度係福田口岸。我哋要去攞飛，嗱，跟住再要攞另外一個飛。係啊。好。哦，好的。睇你隻姐姐你是按係咩？門整。攞完2張飛之後咧，就喺度辦理啲手續，再揾呢個主任批核下你嗰件嘢係咪真係要退稅嗰件嘢啦。記住唔好開封，唔好開封，唔好開包裝啊，唔係退唔到稅㗎。同埋佢哋咧嗰個 type 咧，即係嗰個類別一定要啱嘅。之後再由呢位小姐去批核，搞掂晒之後咧，之前有攞2張飛嘅，一張海關飛，一張係銀行飛喎。銀行飛之後咧就嗱，佢搞掂完呢度就會等去銀行嗰度攞錢啦。係呢個位就係銀行嗰個位，跟住成個退稅手續搞掂。哦，就是唉，我哋終於退完稅啦，搞掂咗啦。都好啊，不過估唔到可能係閒日啊，所以比較少人。係啊，平時咧你就最好喺佢9點鐘就收㗎啦，你最好就預定。係咯，預早少少時間過嚟退咯，咁就冇咁辛苦咯，唔使排，唔使咁多人排隊咯。係啊，而家我哋嗰個電話就好似7900幾蚊啊。 6999。啊，6999，跟住而家退咗成600幾咯。減咗係咯，退埋稅減埋手續費就退咗630到咯，差唔多係啦。都幾開心啊，有得退。起碼叫平咗，好似打咗折咁咯。最後啊，我哋總結下今日嘅總消費。